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套片呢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SQL嘅處理方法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題目下。咁題目就話啦，叫你考慮返一間網上商店。咁呢間網上商店入邊呢，咁呢佢係用一個嘅資料表去儲存一啲嘅顧客資訊嘅。呢個資料表嘅名稱呢就叫 Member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一睇啦。咁呢個 Member 資料表入邊呢，咁其實呢佢總共有5個嘅欄位嘅。第一就係個 Man ID， 咁即係嗰個顧客嘅編號啦。第二就係個 Link， 就係佢個顧客嘅名。第三係個 End Date， 咁咧就係個會籍到期嘅日子。第四就係佢嘅 Class 啦，就係話佢個會籍嘅級別係分 Class A、Class B 同埋 Class C 咁有3個唔同級別嘅。最後尾第5個欄位嘅係 Points， 咁 Points 呢個咧就係積分。咁喺度留意啦，咁咧就喺第一欄嗰個顧客編號啦，咁同埋第5欄積分。今次咧個例子係用數字嘅，而第2欄同埋第4欄，即係個顧客嘅名啦，或者佢個嘅會籍嘅級別咧係用個字符嘅。而第3種數據類型咧就係嗰個會籍到期日，會籍到期日咧係一個日期嚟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呢度睇一睇啦。咁咧如果係字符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雙引號去包住嗰個字符嘅內容。而日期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個井號包住嗰個日期嘅。反而數字咧，我哋就唔需要任何嘅符號去包住佢啦。OK， 咁我哋落去下邊啦噃。以下落嚟有幾條嘅題目啦。呢啲題目咧，佢都係叫你去寫一條嘅 SQL 語句，咁去完成某啲嘅特定嘅動作。我哋 SQL 語句咧就係由 select from 最基本有呢2個關鍵字，咁咧就按唔同情況啦。咁可能我哋會加翻 where、group by 咁同埋 order by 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做以下題目啦。好啦，第一題啦，題目咧就話啦，叫你列出所有會籍已經過期嘅顧客資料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睇嘅時候咧就要睇翻題目係想要啲咩啦。依家第一題目係想要一啲顧客資料。咁但係咧佢有個條件喎，個條件咧就係會籍已經過期咁咧嘅顧客資料咁咧我哋上次測驗5嘅時候咧都做過啦。咁就係話咧，如果係超過今日嘅，如果我哋用今日嘅時候咧，咁譬如今日係6月2號啦，咁我哋咧就井2/6/2025咁去處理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呢度咧就介紹一個嘅函數叫做 date。咁呢一個咧系統咧就會將今日嘅日期拎翻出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想寫一個 SQL，呢個 SQL 咧永遠都 check 到今日日期嘅話咧，我哋用 date 呢個啦。咁所以喺呢題入邊，我哋要顧客資料。顧客資料咧，佢冇講明要乜嘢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 select 星星因為 select 後邊呢個咧，我哋跟翻佢要我哋啲咩資料嘅。今次佢話顧客資料冇指明要特定欄位，咁所以我哋 select 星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一定咧就份題目嘅資料表啦。譬如今次嘅資料表咧就係 Member。好啦，咁如果所有嘅顧客資料都顯示晒咧，咁我哋就做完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佢有個條件嘅，條件咧就係個會籍已經過期。咁所以咧有條件嘅時候咧，我哋用 where 啦。咁個會籍嘅日期咧，我哋擺喺個 end date 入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個嘅欄位係儲住翻佢個會籍幾時到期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佢會籍到期日期係今日之前咧，咁即係代表佢已經過期啦。如果佢個會籍到期日期係今日之後咧，就代表佢未過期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係揾個會籍已過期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個 end date 咧應該細過今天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我直接用 date 開3括號咧就代表今日。咁所以咧就話，如果佢個會籍到期日係細過今天嘅，咁即係早過今日啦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就已經過期啦。咁所以咧 A 嗰題咧，我哋咁樣就完成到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落去睇 B 呢題咯。咁咧我哋睇嘅時候咧一樣啦，問下要咩先。咁咧佢話列出積分多於500分嘅顧客嘅編號及顧客名字。咁即係話咧，今次我要個顧客編號同埋顧客名字。咁個條件係啲咩咧？就係積分多於500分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呢題咧知道呢2樣嘢咧，我哋可以開始做啦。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要 select 啦。因為我要個顧客編號，個顧客編號咧就係個 Man ID， 個名咧就係個 Link， 跟住咧就係 from 個 Member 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嘅嘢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我哋再睇咯。咁
咁有冇條件咧？佢嘅條件係積分多於500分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加個 where 嘅句子俾佢啦。今次我要個 points，咁即係個積分啦。佢多於啊嘛，多於即係大於500分，即係多於500。咁咧，我哋咧呢一部分咧，我哋又做完啦。好，去到 C 啦。題目話要乜嘢咧？咁咧佢就話啦，要個顧客名字同埋嗰個嘅會籍嘅級別。但係個條件咧就係 A 級以外嘅，咁即係除咗 A 級，但係題目我哋睇到咧佢係 A、B、C 3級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即係話要 B 級或者 C 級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有幾個寫法啦。咁第一個寫法就我哋 select 個顧客名字啦，跟住咧就顧客嘅會籍級別就有個 class， 要呢兩樣嘢。咁份乜嘢咧？就份個 member 啦。跟住今次嘅條件係啲咩咧？就係佢個 class 唔等於 A 級。咁咧我哋咧就可以用咁嘅寫法寫好啦。嗱，咁相信我寫清楚少少啦。好，呢個第一種寫法。咁第二種寫法咧就話呢一句嘅句子咧，我第二個寫法咧，我可以寫啲乜嘢咧？就係話 where 個 class 係等於 B 級，或者個 class 等於 C 級。呢個第二種寫法。你話唔係喎，仲有冇第三種寫法咧？仲有第三種寫法都可以寫嘅，就係 where 啦，就 lot 啦。lot 乜嘢咧？個 class 等於 A， 咁即係話咧 class 等於 A 以外嗰啲，咁咧就用 lot 呢個嘅函數都可以。咁即係話咧，所以呢一題咧，我哋有幾種唔同嘅寫法都可以做到題目要求嗰樣嘢嘅。好啦，跟住去到 D 啦。D 呢度咧題目咧就話啦，我要個顧客名字，我要呢樣嘢。好啦，個條件係啲咩咧？就係個名字嘅第4個字母係個 E 字，咁呢個條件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今次咧一樣啦，好簡單，就係 select 我要個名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份翻 member 呢個資料表啦。好啦，今次個條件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嗰個名嘅第4個名字係英文字母，係個 E 字。咁咧，因為第4個英文字母係 E 字咧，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即係話總之佢任何組合第4個字係 E 我都要嘅，咁所以我唔用得等於，我要用 like 嘅。咁咧就似啦，似啲乜嘢咧？第一個係唔知，第二個唔知，第三個唔知，第4個 E 字之後咧，可能有好多字或者冇字嘅，咁所以我用星星去代表佢啦。咁所以我哋嘅寫法咧就係個 where 嗰啲 like 咁一個字串嚟嘅。呢個字串頭3個係問號，即係又係3個字。第4個字母係 E， 第5個或以後嗰啲咧可以有好多，可以冇都得嘅。咁所以我用星星去代表啦。好，跟住啦，去到 E 呢題啦。咁題目要乜嘢咧？就係要人數。呢個人數入邊咧咩條件咧？就係話咧佢個名咧係用 D 字開頭，但係唔包括個 P 字，呢個名嘅條件嚟嘅。跟住你再睇翻啦，佢依家係各級別嘅會員，咁即係話咧，佢想問 A 級有幾多人 ，B 級有幾多人 ，C 級有幾多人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咧就除咗有條件之外咧，我哋仲會分組嘅。咁因為佢話每個級別有幾人啦。咁所以咧，人哋咁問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答 A 級有幾人 ，B 級有幾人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select 嘅時候咧，一定咧就會係俾翻個級別佢先啦，個 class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用 count 星星去數下有幾人啦。咁咧一樣啦，就份翻個 member 啦。好，跟住第一，我哋睇翻佢有啲咩條件啦。咁個名咧就要 D 字行頭，但係冇個 P 字嘅。咁所以個 name 咧就 like D 字行頭，即係 D 星星。呢個咧就係 D 字行頭嘅名。但係咧，佢唔包含 P 喎。咁第二個條件咧，就係話你個名咧就冇個 P 字啊嘛。咁就 not like。咁咧就係只要你有個 P 字就得啦。咁所以咧係星星 P 星星。OK，就 not like 呢個啦。好，跟住之後我哋再睇啦。因為佢係每一級
出一次啊嘛，即係每一個級數下嘅人嘅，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需要 group by 個 class 啦，每一級出一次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去到今日嘅最後一題啦 ，F 啦。咁今次咧，我想要積分總數，即係數係有幾人。咁咧，但係問題咧，佢有冇個條件咧？咁咧，今次咧佢冇特別條件嘅，但係我分組嗰度咧，我要各級別嘅會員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會答 A 級有幾分 ，B 級有幾分，C 級有幾分，因為我分級分會員嘅級別去顯示啲資料啦。咁另外咧，你睇到啦，今次咧我有排序嘅，咁就積分總數嘅倒序，相同積分總數咧就再顧客名字嘅順序。OK 咁呢度咧趙常出錯咗少少嘢啦因為咧如果我分咗組嘅時候咧，應該出唔到顧客名字嘅，咁所以呢度咧應該係改做係嗰個會員嘅級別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有兩個級別係一樣分嘅。咁咧我就會 A 行先，再行 B， 再行 C 啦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度睇一睇啦。我哋咧就係 select， 佢問你每級嘅總數啊嘛。咁所以我哋答就係 A 級幾多 ，B 級幾多 ，C 級幾多。咁所以咧就係係個級別先啦。今次咧我就會個總數就深落去之後咧就係個 points 啦。咁即係話咧我數下每一級總共個 points 係幾多。咁呢個咧就份個 member 啦。好，頭先講過啦，今次係冇條件嘅，冇條件咧就所以就冇 where。咁但係咧我係逐級去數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 group by 個 class 啦。最嬲尾根據次序排啦，咁次序嘅時候咧就 order by。好啦，首先我根據個總分倒序，咁即係話咧係根據個 sum of points 跟住倒序咧就係 descending order， 所以 descend。咁另外啦，我再根據翻佢個級別嚟排，咁咧就再根據級係順序嘅，所以後邊就唔使寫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個 SQL 就講解到呢度啦，希望能夠幫助到大家大家努力拜拜。